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tty。之前呢做過幾次馬蹄糕啦，今次想做一個特別少少嘅三色馬蹄糕。呢個馬蹄糕呢要煮3次、蒸3次，時間方面呢係用多咗嘅，但係出嚟個味道同埋口感呢係好好嘅。你睇佢 QQ 嘅感覺，有半透明。我哋睇下點做啊！要用嘅材料呢都好簡單，有馬蹄粉啦、馬蹄同埋3隻糖，分別呢就係冰糖、蔗糖同埋紅糖嘅。咁冰糖做出嚟嘅馬蹄糕呢，好 Q 彈嘅。片糖同黑蔗糖呢有糖香喎，咁每層呢用到唔同比例嘅糖呢，令到顏色更加出，更加有口感。做之前呢，我哋分開3層要用嘅材料先。個模呢，我哋先掃一浸油，跟住馬蹄批咗皮之後呢，要放落啲水嗰度，如果唔係呢，佢會生鏽嘅。咁跟住切馬蹄啦，部分我哋切片，部分切條狀，跟住部分呢就係切開2嚿或者4嚿之後呢，拍一拍佢，然後再剁佢幾下，等佢更加出味，同埋食落呢有唔同嘅口感。好啦，我哋嚟做第一層。冰糖呢用中火煲溶咗之後，就轉細火，跟住攪勻咗啲粉漿呢，就落1/3嘅粉漿，攪到佢結身，然後就放馬蹄，一路放馬蹄一路攪，唔好俾佢停，跟住放餘下嘅粉漿，都係咁攪佢，攪到佢結身，就放落個鑊嗰度蒸20分鐘。跟住開始做第2層啦，同第一層嘅程序都係一樣嘅，煮溶咗啲糖啦，轉細火，跟住落1/3嘅粉漿，係咁攪佢，攪到佢開始結身啦，少少結身啦，你就要即刻落馬蹄啦。咁係咁攪佢啦，跟住呢，其餘嘅粉漿撈勻晒先倒落去個鑊嗰度，快手攪勻佢。如果你唔快手呢，佢嗰啲透明狀呢係熟咗咁呢，就冇咁靚嘅蒸出嚟。嗱，蒸到呢個熱度呢，我哋倒落去頭先第1層嘅馬蹄糕上面，咁亦都係隔水蒸20分鐘。但如果蒸嘅水唔夠嘅話呢，要加熱水㗎啦。好，而家到最後一層，第3層，啲糖溶咗啦，我哋落1/3嘅粉漿，落之前攪勻佢，然後夠有結度啦，我哋落埋馬蹄，攪勻佢，再落埋其餘嘅粉漿，一路落一路攪，要攪快手啲。如果粉漿呢係好熱嘅話呢，要離鑊去煮。咁跟手就倒埋落去頭先之前蒸好嘅第2層嘅馬蹄糕上面，隔水蒸25分鐘，今次俾多5分鐘佢。如果唔夠熱水呢，而家要侵熱水㗎啦。三色馬蹄糕蒸好啦，我哋拎個糕出嚟呢，要放涼架，因為呢個糕呢，佢都比較厚身㗎，有2寸多啲嘅，咁佢需要幾個鐘頭先可以完全冷凍。咁我習慣呢，就夜晚黑先做，由得佢擺過夜，咁然後一早呢，就將佢脫模，再放雪櫃嘅。咁我哋用個膠刮啦，用側根4邊整鬆佢，就用張烘焙紙褪嚿糕出嚟。咁呢個就係蒸好嘅狀態啦。睇唔睇到3種顏色？呢邊呢，就係用片糖嗰邊嘅顏色嚟嘅。咁涼透晒啦，我哋將佢擺雪櫃，雪到佢硬身就方便切啦。咁而家俾大家睇下蒸熟咗同埋隔咗晚
唔同個樣啦。呢個就係橫切面啦，切咗出嚟咧都好清楚見到佢3層顏色嘅。咁呢個糕咧切咗一片片咧，可以輕煎兩邊啦，少少金黃咁。咁新年食咧就幾好意頭，金金黃黃，黃金滿屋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食譜，訂閱我頻道啊，開啟埋個小鈴鐺，咁有新 post 咧，你會收到通知。中意嘅俾個 like 添。我係 Kitty，下次見，拜拜。